打完風之後咧，我就落嚟揾嘢食啦。咁度就係裕民坊嘅麥當勞。咁我有時咧撈亂咗兩個名啦，一個咧裕民坊啦，一個咧裕民中心。裕民中心咧，其實嗰邊都有個麥當勞嘅，就係過對面馬路。咁相比之下咧，到裕民坊呢個麥當勞咧，佢比較新啦，同埋佢嗰個樓底咧比較高嚇。就咁裕民中心嗰度嗰個麥當勞，嗰條好似係叫牛頭角道係咪 ？Anyway， 咁佢咧就你喺個樓梯一路行落去咧，佢係喺個 basement 嗰度嘅。咁佢有啲壓落嚟嘅感覺㗎嚇，即係你落到去喺度點餐嘅時候咧，你會覺得有啲cave in 嘅感覺。咁係啦，呢樣嘢唔係太舒服啦。咁另外咧就嗰邊係會有啲嗰啲麥難民啊，即係嗰啲叫 Mac Slippers 啊。咁我就唔係講嗰啲國內嘅同胞啦，而係真真正正嗰啲 no， 可能係 homeless， 可能係佢住喺個板間房好鬼熱咁。好多 possessions 㗎嚇，一包二包嘅，同埋都污糟嘅嚇。咁呢度咧就呢度比較有一個 middle class 嘅 ambience 啦。咁年輕嘅 couple 啦，同埋佢哋嘅細路啦，咁同埋咧就如果天氣好嘅話咧，嗰啲floor to ceiling 嘅 windows， 你望出去咧就陽光充沛啊，咁都好舒服嘅咁。我喺度後面咧，其實 APM 過翻嚟嗰度咧，就以前就有間好大嘅麥當勞啊，係2層嘅嚇。咁我喺嗰度温過書添啊，或者係即係教嗰啲學生添。